迎翻到嚟 Study on Spotlight。咁今日我哋邀請咗，我哋就會同各位同學仔探討一下啦，係啦，作為一個物理治療師一個工作上啦，同埋可能探討下呢個行業究竟有啲咩 secret 嘅嘢啦。好，咁我哋今日就邀請咗 Aris 嚟我哋嘅 podcast，咁歡迎。Thank you。好，咁首先咧，我哋因為都多同學仔對於物理治療呢一科會有興趣啦。咁好多時候第一樣嘢就係可能佢哋會問啊，淨係將 PT 同 OT 呢樣嘢咧會撈埋一齊嚟講嘅，係啦。咁我哋解釋下，其實簡單啲點樣去將佢哋分好？好，其實呢一條基本上都係每一個大學入學嘅第一條問題㗎啦。呢一個答唔出咧，都基本上唔使入嚟㗎啦。係啦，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係啦。物理治療 physiotherapy 其實同 occupational therapy 做啲咩有啲咩唔同咧？咁佢哋都係最主要都係主職做 rehabilitation， 即係復康類嚟嘅。但係復康個入面咧，大家負責嘅範疇唔同，係啦。咁負責嘅範疇，例如喺物理治療嗰方面，我哋要更加做多好多嘅，就係一啲痛症嘅處理啦，係啦，一啲更加多嘅運動處理，係啦。咁喺呢一方面係我哋嘅專長嚟嘅，係啦。咁至於職業治療師係啦 occupational therapy OT 嘅話咧，佢哋更加多嘅就可能係一啲輔助式嘅嘢嚟嘅，係啦，一啲輔助器具嘅設計啦，一啲 brace 嘅設計啦，或者都會有參與一少少運動計劃，佢哋都會嘅。更加多嘅係諗佢哋幫佢哋其中一樣嘢就會回復翻去職業嗰度嘅，係啦。For example， 佢整親咗之後，佢翻唔到工喎。係啦，咁佢哋就要幫手評估佢翻工嘅環境係點樣啦，點樣幫佢 translate 翻去翻工嘅環境嗰度。咁喺物理治療師嘅角度，我哋就會諗佢肌肉夠唔夠力，係啦，佢嘅幅度夠唔夠好。好啦，佢幅度夠好，肌肉夠力，但係原來佢要翻工嗰陣時候，佢要有一個位係好奇怪嘅，需要一啲輔助工具嘅，嗰邊就會 transfer 俾翻職業治療師佢哋嗰邊幫手去設計同埋去幫佢改善個工作環境。係啦，咁嗰方面咧就係我哋兩個派，即係兩個 specialty，兩個專業人士唔同個位啦，係啦，主要就係呢度啦。咁即係其實 PT 其實好多時候，即係可能一個病人嚟揾你哋啦，都會唔會好多時候都係可能同時需要有 PT 同埋 OT？呢個係一個非常好嘅問題啦。咁depends on 乜嘢問題啦？好多時候大部分嘅嘢，我哋多數都會 PT 同 OT 一齊睇嘅。係啦，大部分都會一齊睇嘅，即係喺唔同嘅 setting 我哋都會嘅，係啦。例如喺醫院入面嘅，醫院入面一個中風病人，其實佢係有一大堆人要睇㗎。除咗要見醫生之外啦，要見護士啦。見完護士之後咧，要見物理治療師。見物理治療師，我哋幫佢做運動，教佢喐翻啲肌肉，教佢喐翻啲各類型嘅問題啦，去做訓練啦。然之後亦都要見一個 OT。咁 OT 咧就可能佢隻手已經縮埋咗啦。咁可能要整一啲托具托住佢嘅，係啦，咁樣嗰方面就係 OT 負責㗎啦。然之後可能要飲食，佢出現咗問題，講嘢講得唔清楚，吞煙嗰啲有問題嘅話，要 ST 負責。然之後去到最後，佢食啲乜嘢？係啦，speech therapist 係啦。咁去到最後仲要食乜嘢？都係 nutritionist 係 dietitians 去負責。咁其實成個 spectrum 係要見好多人嘅，係啦。呢個就係講緊神經科喎。咁你骨科嗰啲其實都係一樣嘅啫。例如佢整爛咗隻腳，要見骨科醫生睇下使唔使開刀啦。然之後可能要見物理治療師睇下點樣幫佢消炎啦，點樣止痛啦，點樣回復佢嘅運動功能啦。然之後最後又可能要去見 OT，就係睇下原來呢一位係一位司機嚟嘅，睇下佢翻唔翻到去揸到車，佢掟個迫力嗰陣時候掟唔掟到夠力？原來佢唔夠嘅喎，大吉利是佢隻腳斷得好緊要駁嘅，係啦，咁佢差咗少少 cm 嘅喎，唔夠長嘅喎，點樣改善嗰部車？點樣去幫佢 set 一啲器具去處理，或者可能直接話唔得啦，你冇可能翻呢一行㗎啦，我哋要幫你轉職，係啦，咁嗰方面嘅決定權都係喺 OT 嗰邊負責嘅，係啦。明白，好清晰。係頭先你有提到啦，即係可能骨科啦，即係物理治療讀完之後，其實都仲有4大嘅一個專業㗎嘛。係啦，咁就係骨科、心肺、神經同埋小兒科。係。我想問咧，係咪一定即係所有 PT 基本上完成咗個 Bachelor degree 之後上去都一定要繼續專攻再進修啊？係咪必須嘅？咁樣講啦。如果喺我哋 Bachelor 時代咧，讀得最多嘅咧就係呢4大專科啦。但係去到後面咧，其實都仲有好多 subspecialty， 仲有好多細嘅專科嘅。For example，sports 係啦，有啲人專修運動嘅係啦，geriatrics
係啦，專修老人科嘅都有嘅，係啦。咁呢啲咁嘅科目都係香港有得讀嘅科目嚟嘅，係啦。咁你問係咪絕對需要讀一個 master？其實冇話絕對嘅，你唔想讀都冇人逼到你讀嘅，係咪先？係啦。但係喺香港醫管局，如果你係喺醫管局做嘢嘅話，佢哋嘅其中一個升職要求就一定你需要有一個 master degree，係啦。所以大部分嘅治療師都會選擇讀一個 master degree，係啦。咁就算你係咯，佢就唔似醫生嘅，就唔似醫生有一個 specialty training 係需要即係落一個 specialist 咁樣嘅。咁我哋多數都係讀完一個 master，睇下你個 master 會唔 related to 一啲 international federation 嘅 specialist，係啦，去睇一個 specialist requirement 嘅啫，係啦。所以就唔會好似醫生咁樣下面有個銜頭 specialist in 乜嘢，因為香港嘅法律淨係得MBBS 醫生佢哋會有呢個 specialist 嘅啫，所以我哋冇一個絕對要求，但係大部分治療師都會想讀多一個自己專嘅行業嘅，係啦。咁樣讀物理治療師啦，要大概讀幾多年啊？有冇啲咩特別嘅要讀？如果係普通喺香港讀嘅話，依家就係跟翻大學個制度都係4年嘅啫，但係咧個4年咧就假假地嘅，點解咧？就係啦，係啦，就係咧。我哋係冇暑假嘅，好多時候都要出去實習嘅，係啦。咁中間嗰啲時間其實即係人哋放緊暑假去緊旅行玩，你就唔好意思去咗醫院或者去咗診所做緊實習㗎啦，係啦。咁中間嗰啲時間就全部上晒堂咯，係啦。咁所以你問係即係佢個課程係長少少嘅，只不過佢 pack 到入去4年嘅時間嘅啫。咁如果喺外國嘅話，有啲都係3年完成嘅。係啦，3年完成，咁中間都係暑假時間啊，或者係一啲放假時間要逼你出 placement，咁你嗰啲放假時間冇咗，咁你拉翻長，係啦，你拉翻長其實都唔止4年嘅，係啦，嗰度係啦。但係的而且確喺讀書嘅時候，你係要累積經驗，你先會有嗰個 base，即係你係要睇得多 case，你會知點樣做。冇錯，係啦。咁你話喺 placement 上面，其實更加多嘅你啲 case 好多都係受過選擇嘅，受過控制嘅，係啦。咁即係因為小弟依家都做緊一個 clinical educator，其實即係好多時候都會帶一啲即係帶一啲後生啲嘅即係學生係啦，入去診所，入去邊一度去睇症嘅。而家咁其實我哋俾佢睇得嘅症好多都係選擇過，冇咁複雜，係啦，即係或者嗰個病人情況穩定啲，我哋願意俾佢去嘗試多啲嘅。但係你嘅 exposure 去到出到嚟做嘢嗰陣時候就會更加多，係啦。實習只係俾咗一個基礎嘅了解俾你，因為做醫療行業，我哋其實都係每一位老師、每一位professor 入到嚟第一句都係同你講，唔係教你點樣醫好人，而係教你點樣醫唔死人。係啦，你唔好害咗人，對比你醫得好人係一件更加緊要嘅事嚟嘅。所以喺我哋嘅行業入面 ，safety 係非常之緊要嘅一樣嘢嚟嘅。safety 係啦，咁所以喺嗰啲時候 placement 更加多嘅就係我哋要睇你點樣行一啲 safety protocol，你行得啱唔啱？學識一啲 basics 係啦，instead of 好 drill 你去點樣醫好一個人先係啦，因為醫好一個人可能就真係你臨畢業啦，開始你 OK 啦，我哋就會開始睇下你做正個 efficacy 點樣去 grade 你啦，咁。再畢業出咗嚟真係做嗰陣時候就好 grade 呢啲咁嘅嘢，但係喺學生時代 placement，尤其是頭1、2個嗰陣時候，我哋睇緊你會唔會整死個病人啫，係啦，有嘅話就即時 post 咗你啦。所以其實你帶學生其實最着重喺學生上，即係佢有乜嘢唔識，其實都希望佢哋去問你哋意見，或者係即係起碼係第一好似頭先你所講 safety 為先。係啦，咁就要睇下嗰位，即係要睇下你係乜嘢year 啦，咁其中一樣嘢都係，即係如果你 year 1、year 2，咁其實我哋更加注重嘅就係你背書背得好唔好，係啦，因為即係讀醫療行業就即係講定俾大家聽，肯定背書㗎啦，背到你暈㗎啦，係啦，即係你覺得即係以前高中背嗰啲好辛苦啊，第一個成已經可以做冧你㗎啦，係啦，第一個成已經暈咗喺地下㗎啦，你係啦，咁樣咧係啦，咁我哋要你背得好多嘢，因為嗰啲係basics 中嘅 basics，即係你行入去嗰陣時候，你唔記得嗰啲嘢，你冇辦法即刻拎部手機出嚟啊！唔好意思，病人，我提一提，我查一查 Google 先，我都唔知咩嚟嘅。咁呢樣嘢其實好失禮同埋好唔專業嘅，係啦。咁我哋要求你背書背得好好，兼且你知道有啲乜嘢係 absolutely 唔做得，係啦，唔做得呢啲咁嘅嘢，我哋係要你睇得出嘅。
係啦。咁去到後面，去到 Year 3、Year 4啦，你真係學咗好多嗰啲治療理論啦，你開始識得點樣 apply 啦，我哋就會睇你個 application 點樣融合之前背咗嗰啲書嘅 logics 去設計一個治療方案出嚟，我哋先至會去開始 grade 你。所以就係睇你唔同 year。你去到越後嘅 year 嘅話，我哋就開始越個 focus 就我哋 expect 你 safety 已經 OK 啦，我哋就開始睇後面你點樣做正，你諗嘢嘅思維如何，你會唔會進得太慢或者太快係啦？佢明明都未行得，你就叫佢跑係啦。佢明明都未企得，你就已經叫佢夾硬嚟。咁嗰啲我哋就會喺嗰方面 grade 佢咯。但係有啲乜嘢即係最 basic 嘅就係例如骨折咗，你懷疑你點樣 check 佢懷疑骨折係啦？你懷疑佢骨折，你就唔應該做啲乜嘢動作係啦。咁你懷疑佢骨折，或者你冇 check 到佢係咪懷疑骨折，你就叫佢你落去跑2個圈啦。咁基本上你就肥硬佬㗎啦嗰啲。咁就係我哋 expect 你 year 1、2咁嗰啲就會已經 build up 咗呢啲 basics 咯。你有冇遇過啲咩即係好嗰啲叫咩啊？好危險啊，或者有啲咩突發事發生啊？case 咁呢個咧就非常之多啦，我好誠實答。咁咧又要講下行業性質呢一樣嘢啦。好多人覺得物理治療師就係唔係啊，幾得閒坐咗喺間診所入面係啦，就咁睇病人就幾開心啦。好多同學一開始都會有呢個錯覺嘅，係啦，覺得即係唔會好似醫生護士咁樣係啊，乜嘢都掂齊晒嘅。咁頭先都講咗，其實物理治療有4大專科啦，係啦，都有好多 subspecialty。咁如果閣下係喺醫管局做嘅，係啦，你喺醫院範圍做嘅，其實係有內科嘅。係啦，係要入 medical ward 嘅，係啦。咁我以前成日做咧，就比較做得多咧，就係做 respiratory，係啦，就即係呼吸科，係啦，同埋 cardiac，係啦，心臟科嘅喺醫院入面，係啦。咁你入到去呢兩個科，咁即係乜嘢啊？咁即係恭喜晒，屎尿血濃痰係要掂齊晒嘅，係啦，係會有呢啲咁 exposures 嘅，係啦。然之後你問會唔會有危險情況？會，係啦。心臟復康 for example 我哋講入到去，我哋會入加護病房嘅 CCUs 係啦。咁呢啲 CCUs 咧係個個都重症嘅嗰度，基本上個個都半隻腳踩咗入鬼門關㗎啦，或者 ICUs 直接係啦。咁佢哋嗰度嗰啲係可以你叫人哋舉一隻手，佢就心臟停頓直接暈低㗎啦。咁咪嗰啲承受要好多。係啦，你就係會有壓力嘅，係啦。For example 有啲程序我哋要停機嘅。即係要佢按咗 ventilator， 病人按咗呼吸機，係啦，咁你要停機做嗰啲程序，咁你嗰個程序就唔可以出錯，出錯佢就唞唔到氣㗎啦，係啦，咁或者再簡單講一啲大家都估唔到嘅，例如我哋去內科病房做 respiratory 做呼吸科，我哋好多時候都要負責抽痰嘅。係啦，咁抽痰呢個程序其實係好激烈嘅一個程序嚟嘅，每一位病人喺嗰度都已經插晒喉，都講唔到嘢啊，成啊咁樣半隻腳踩咗個鬼門關㗎啦。你再做一個抽痰程序係會出好多問題嘅，咁好多時候你就要有 judgment， 到底你呢個病人抽唔抽幾多，或者點樣幫佢清，點樣控制到，因為係有同事我哋都出過事嘅，即係插個喉入去一抽一開心臟停頓。係啦，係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咁呢啲都係醫院內嘅情況啦。咁仲有一啲其他都係幾刺激嘅，可能有啲同學或者有啲人會想去跟 sport 嘅，係啦。咁我以前咧就因為我唔知出唔出得街，我又偷偷地有做下 sports 嘅，係啦，以前係啦，咁樣啦，係啦。咁以前有偷偷地做下 sports 嘅話咧，咁最主要我係跟籃球隊嘅。我以前係跟 rugby teams 嘅，係啦，咁樣咧跟 rugby teams 嘅話咧，你就會各類型嘅突發狀況都會出啦。因為 rugby 我哋叫做 contact sport，係啦，係一個衝撞式嘅運動嚟嘅。咁佢哋嘅受傷率係好高，兼且受起傷嚟都非常之精彩嘅，係啦，係啦，最骨折都真係基本㗎啦，基本上一日見1、2個㗎啦。咁嗰啲咁危急狀態，咁如果你作為成個場入面唯一一個醫療人員，係啦，你負責做隊醫嗰陣時候，你基本上係要學一啲比較 advanced 嘅急救技術嘅，係啦，所有一啲喺普通即係你可能喺聖約翰學嘅急救技術都唔夠使嘅，有機會係啦，因為我哋恐怖嘅情況可以見過係乜嘢咧？就係成支骨叉咗出嚟，係啦，我哋叫 open fracture， 係啦，就即係叉出嚟，係啦，成地血，係啦，有人試過嘅，係啦，見骨嗰隻嘅，有人俾人撞到個肚，短暫唞唔到氣，試過嘅，係啦，有人俾人冚到條頸，忽然之間
四肢癱瘓，唔識喐，趴喺地下都見過嘅。咁呢啲時候就係你做臨床決定，同埋你去 instruct 成件事嘅情況啦。因為喺救護車埋到嚟之前，你就係負責 in charge 嗰個人㗎啦。咁全部人都唔知發生咩事嘅，係啦。咁有啲病人，有啲人可能喺床上面撞一撞暈咗，失去知覺，趴咗喺地下，你點樣 handle 都會係你嘅。係啦，咁呢一啲就係 for example sports 嗰方面咯，係啦。咁如果 pediatrics 兒科咁就又有啲好恐怖嘅情況嘅，例如話俾你聽，OK 有一個 BB 係啦，講緊係幾多啊 ？Neonatal NICU 真係啱啱出世咁細隻嗰啲係啦，佢哋早產兒啦或者係啦，佢哋個肺唔識唞氣，都係物理治療先，要做 lung squeezing，幫佢撳肺。literally 真係攞兩隻手指尾幫佢撳，但係你諗下 BB 咁細隻嗰陣時，你兩隻手壓落去嘅壓力就會影響咗佢好多血液流動啊，同埋空氣呼吸啊，成日嗰類嘢，你就望住佢哋嘅即係生命體徵、心跳啊、血啊、成啊嗰啲，然之後望一撳，哇係咁跌，係啦，咁就係好係會好恐怖嘅，一開始會覺得係啦，但係去到後面其實最多嘅就係你嘅訓練夠唔夠，同埋你個人反應力咯，去到後面，所以其實係有好多都係會有危險情況，或者係一啲好要求你臨場判斷嘅情況嘅，唔係你諗到話坐喺個 clinic 度，唔係淨係坐喺個 clinic 嗰度嘅。成日會遇到一啲咁突發嘅嘢啦，有冇方法練嘅咧？其實我想問，即係除咗你 experience 之外，除咗 experience 之外，就係 experience 冇㗎啦，係啦，冇一個人係可以一行出嚟即時可以應對到呢啲咁嘅嘢嚟嘅，係啦，咁我相信，咁其實更加多嘅就係 based on 就係翻去到一句咯，你讀啲書你背得熟唔熟啦，係啦，同埋你執行嘅時候個程序做得好唔好，係啦，我哋成日都話其實所有危急情況好多時候都有程序準備好㗎啦，係啦，你諗到嘅問題好多時候都已經有解決方案，你知道要點樣做嘅，只不過你執行得完唔完美，以及你可唔可以好冷靜咁樣執行，係啦，同埋你熟唔熟個程序，你會唔會去到有個人冧低咗喺你面前啦，你先至喺度諗死啦，應該點做咧？然之後就喺度思考人生，係啦。咁我哋好多時候就會睇呢一啲咁嘅嘢咯，即係 for example 出 clinical placement 或者我以前即係出欖球隊咁樣啦，其實帶我入去做欖球隊嗰個係一個喺香港都好德高望重嘅 professor 嚟嘅，以前係啦，咁佢依家出咗嚟自己私家做，佢揀我哋入 team 嘅其中一個 criteria 就係睇我哋問嘢可唔可以即刻反應，背唔背得出，即係例如好簡單嚟講係啦，就係骨折，先講一個最基本骨折，拗柴骨折嘅話，其實我哋係有 protocol 背嘅，要有5樣嘢去 check 嘅，你可唔可以即刻講得出？係啦，咁你即刻講得出，係嗰陣時候，佢就知道你喺場上面見到一個骨折、懷疑骨折嗰陣時候，你即時會諗到，而唔係企喺場邊即刻先諗死啦，邊5樣嘢要檢查咧，或者另有5樣嘢都唔記得，係啦，都唔記得，咁樣就會出問題啦，係啦，所以其實就係更加多嘅就係你背得熟唔熟，你經歷得多唔多。去經歷嗰啲大部分喺我哋醫療行業一定有人帶住你去經歷嘅，係啦，佢唔會俾你即係自己一瞬間面對。就算喺醫管局狀況，我哋話忙到暈啊，個個都忙到暈。其實你只要一撳鐘或者你一出聲係會有 support 到嘅，係啦，一定係會有人帶住你去做嘅，係啦，係一啲危險情況底下。但係帶得多，帶1次、2次、3次。之後就要你自己面對㗎啦，好多時候，所以你唔需要話哇，我一行出嚟就要對住人哋死人冧樓好恐怖，唔使驚，係啦，我相信你嘅 senior 會比你更加驚，驚你做錯嘢，佢驚你做錯嘢，一齊出問題嘅啫，係啦，咁樣咯。咁我有想問啦，即係可能頭先你講個骨折呢樣嘢，可能就會係一個惡過你哋嘅專業。但係會唔會有陣時可能同時2個物理治療師唔同嘅專業 cross over 去做一個治療方案？係會嘅。For example 有啲乜嘢 case 係會有兩位物理治療師或者3位物理治療師去睇嘅咧？之前有睇過一啲就係例如神經科，OK，中風係啦。咁中風我哋可能會揾一位專門搞即係神經科嘅物理治療師啦。咁係啦，佢負責去幫佢做一啲肌肉復康啊，成啊嗰啲咁嘅嘢嘅。咁我哋見過嗰個有一個 case 就係佢喺地盤中風，忽然之間係啦，咁佢托住一堆嘢，同一時間揼爛晒啲骨，係啦，所以就要可能一位就專門
解決佢中風問題嘅，唔係骨科嘅，就喺度睇緊佢啲嘢。咁有一啲咧就係可能一啲 BB 係啦，小朋友，例如出現一啲即係小兒麻痹類嘅問題係啦，咁嗰啲嘅話咧就有一位兒科嘅幫佢跟進啦。跟進完之後，佢如果骨上面仲有其他問題嘅話，可能都係要揾一位骨科同佢跟進嘅。但係你問其實會唔會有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兩位一齊睇？唔多嘅，唔多嘅，多數都係要一啲非常非常複雜嘅先嘅。因為其實作為一位物理治療師，你畢業 Bachelor 嘅時候，你全科嘅知識都要識嘅，全科嘅知識都要識嘅，只不過你有幾 in depth 咁解嘅啫，係啦，全科要識嘅，等同醫生一樣，佢哋畢業就叫內外全科醫學士，係啦，你 nursing 都係一樣嘅，你 nursing 一畢業嗰陣時候，你全部科目 theoretically 喺你個 bachelor 入面已經包含咗㗎啦，你係會有基礎至到中度嘅認知，你可能未去到最專業嗰個點嘅啫，係啦，最 apical 嗰個點嘅啫，所以好多時候就會叫人哋如果呢一個 case 真係好複雜啦，複雜到我哋覺得我哋 manage 唔到，我哋事後會 consult 埋第二位一齊去過嚟睇嘅，但係多數都就係大部分情況都唔需要未去到咁複雜嘅，係啦。咁要真正成為一個物理治療師啦，咁你就讀完個 degree，咁有冇啲乜嘢要考啊，或者要做啲咩先可以做一個真正物理治療師？喺香港嘅情況底下就冇嘅，喺香港嘅情況底下冇嘅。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出 placement 嘅時候咧，就已經係 final grading 嚟㗎啦，係啦。咁即係你嘅嗰位出 placement 嘅 clinical educator，佢簽唔簽紙俾你，係啦，就係佢簽咗。咁你就可以畢業㗎啦，你可以畢業。咁香港係喺物理治療師 Physiotherapy Board 入面，佢有條認可嘅 list 嘅，有條認可嘅 list 嘅，包括香港理工大學啦，然之後依家香港東華學院啦，係啦，然之後係啦，其他嘅都仲喺度 register 緊嘅。咁佢有條 list 嘅，咁只要你喺嗰間大學完成咗你嘅課程，佢會喺 Physiotherapy Board 直接註冊，我哋係唔需要考其他執業試嘅。外國翻嚟嘅都。外國翻嚟就要睇下你間大學係咪對應喺個 board 上面認可嘅大學。如果佢係對應個 board 認可嘅大學，佢就 theoretically 唔需要你考試，直接 transfer 個牌照就 OK 㗎啦。咁佢多數都要求你喺外國已經有一個執業牌，係啦，然之後直接做一個 transfer， 係啦。但係如果香港去其他國家，有啲國家係需要考牌嘅。係啦，有啲國家係需要考牌嘅，係啦。For example，如果你係去澳洲嘅話，佢哋要求你考筆試嘅。以前係直情要考 practical 添，依家就淨係考筆試嘅啫，係啦。然之後去英國就好似唔使嘅，冇記錯，係啦。去加拿大都要有 transfer 嘅執照嘅。咁當然你可以讀某啲 specialty，咁可以 exempt 某啲情況，即係 for example，我就係讀 manipulative physiotherapy，咁我嗰個課程係International Federation of Orthopedics 就即係骨科，即係國際嘅骨科學會，佢哋嗰邊承認嘅。咁佢哋某啲位就可以 exempt 咗，唔使考某啲位咯，或者考少一啲某啲 part 咯，係啦。因為其實點解我哋去其他國家係需要考其他牌咧？就係人種唔同，人種唔同所出現嘅病都會唔同嘅，係啦。因為 for example 講呼吸科係啦，最得意嘅一樣嘢就係我哋有一啲病向亞洲人種係唔會有嘅，外國即係佢哋 Caucasians 係會有好多嘅 cystic fibrosis 係啦，呢一啲咁嘅病係會好多人佢哋比較多嘅，係啦，而亞洲嘅人係比較少嘅，咁佢哋就會問，即係你到底識唔識 handle？你識唔識呢一方面嘅治療？你識唔識呢一方面嘅基礎？點樣同我哋溝通？或者文化上面唔同嘅嘢，其中一樣嘢我哋要講到嘅就係 therapist。我哋作為一個醫療人員係要同病人溝通嘅，係啦，溝通係好緊要嘅一樣嘢。佢其中一樣嘢係要文化基準，睇下你哋可唔可以溝通到嘅，係啦。所以呢一方面佢哋就會有呢啲咁嘅特殊考試去考核翻你 fit 唔 fit in 喺我哋呢度做一位醫療人員。咁外國 transfer 嚟香港個 standard 就比較輕鬆啲嘅，因為其實喺文化嗰方面都係需要你識基本中文以及英文，你溝通到好多都已經俾你註冊㗎啦，係啦。你見到可能喺中環嗰度有好多物理治療師，佢哋係Caucasians 嚟嘅，係啦，係外國人嚟嘅，都唔係好識講中文嘅，但係佢都可以註冊到做到物理治療師，又係佢英文流利。咁香港做即係 international city，佢哋好多時候都容許呢一樣嘢，就係咁樣。好啦，頭先你提到即係可能
即係治療過程中其實都好需要同到病人嗰個溝通啦，其實可以牽涉到文化每個人嘅背景等等啦。我想問咧，因為物理治療其實個治療過程都長㗎嘛，會唔會當中其實都會見過可能係一啲病人真係喺個治療過程當中，真係可能覺得好辛苦啊，想放棄，或者可能情緒上邊係啦。呢啲就基本上好誠實答啊嚇，每一個人都會㗎啦，每一個人每一位病人行入嚟都係唔開心㗎啦，係啦，咁基本上係啦，我相信冇人整斷咗支骨，然之後行入嚟同你興高采烈咁，我興高采烈咁樣同你講，我斷咗支骨啊咁樣，係咪先？咁呢個我相信都唔會有㗎啦。咁其實其中一樣嘢喺我哋個 training 入面嘅話，係要求你係一個專業地同一個病人溝通，係啦，專業地同一個病人溝通，係點樣照顧病人情緒都係喺我哋嘅範疇入面其中一樣嘢。當然我哋就唔係去到即係 social worker 啊，或者 clinical psychologist 啊咁樣去幫人哋做一啲即係心理上嘅輔導，即係 for example CBT，OK 係啦 cognitive behaviour therapy。但係我哋對呢啲咁嘅嘢係有基礎認知嘅，係啦，有基礎認知嘅，係啦，因為 for example 專科啦又可以講有啲 subspecialist 係會做精神科嘅。係啦，咁佢哋係會識呢一方面嘅嘢嚟嘅，因為佢哋喺運動治療啊或者成咁樣靠各類型嘅荷爾蒙控制啊，以及運動控制去令佢哋情緒穩定都會有嘅。但係喺我哋角度入面，我哋更加多嘅就要睇下接觸，因為我哋接觸病人接觸耐，我哋就要睇清楚到底病人嗰陣時候嘅情緒係點樣。係啦，有好多病人大家例如你喺神經科做嘅話咧，佢哋中風。中完風之後好多都好唔開心嘅，唔開心到有一啲可以係 clinically depressed，係啦，就真係直情係臨床上面嘅，去到真係完完全全嘅 depression 嚟嘅。咁嗰啲係啦，或者大家嚟時仲恐怖啲嘅，有可能會有人會有自殺傾向 suicidal attempts 嘅，係啦。咁嗰啲喺你同病人溝通嘅過程，你同病人傾偈治療嘅過程嘅時候，如果你 notify 到呢啲咁嘅嘢出嚟，你發現到呢啲咁嘅問題，你就可以及早轉介，你可以及早出聲，即係同其他你就可以喺其他開會嗰陣時候，即係我哋會可能會有一班醫護人員，即係醫生啊、物理治療師啊、職業治療師啊，成班人坐咗喺度會開會嘅，時不時又要傾 case 嘅，係啦。醫院可能有時唔開會，我哋就會 grand round， 我哋叫做係啦，成棚人咁樣圍住你嘅，係啦，咁樣係啦。咁嗰陣時候你就可以開收咯，就喺度話我覺得個病人呢一排情緒好唔穩定，或者乜發生啲乜嘢事係啦，或者我哋見到佢可能大吉利是直情有啲自殘嘅傾向啦，有啲可能會有戒手啊，可能會有其他嘅即係已經係啦，即係想自殺嘅念頭啊，剩下嗰啲嘅話，你就要同佢開解，要同佢。即係要同佢其他人講啦，即係可能同醫生講，呢一個可能唔係好對路咯喎，咁可能佢哋轉介精神科醫生，可能要轉介臨床心理學家，可能要轉介 social worker 去同佢去做下開導啊，同埋傾偈，去幫佢做一個輔導啦。咁至於普通嘅骨科，佢未去到真係好危險嘅，但係佢好唔開心。其實其中一樣嘢都係你要諗方法。去了解佢嘅情緒，點樣專業地去 deal with 佢哋喺情緒方面嘅問題。因為可能有啲人佢跌斷咗支骨之後，佢係一個運動員，佢好沮喪，係啦，佢冇咗收入，佢冇得訓練，係啦，佢完全覺得自己做咗個廢人咁樣。咁你喺嗰段時間點樣可以 motivate 佢？你可以開始做下邊啲運動，可以做下啲乜嘢嘢？我哋去試下，我哋去 try 下呢啲咁嘅嘢啊，情況冇你諗到咁差，係啦，或者你可以好有信心話到俾佢聽，平均我哋呢一啲咁嘅症，係啦，呢一類咁嘅 case，係啦，喺研究上面康復期係幾耐，康復 percentage 係幾耐，同埋目標 target 嘅康復係啲乜嘢嘢，咁你 set 到一啲 goals and targets 俾佢哋，佢哋會覺得開心好多，或者有一個方向去衝，有個方向去令佢哋做到一樣嘢，咁呢一啲都係一啲喺溝通上面嘅技巧。你點樣同病人去 negotiate， 一啲點樣同病人去叫做氹住佢哋慢慢向前行，因為復康嗰方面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普通骨折都真係唔係好耐㗎啦，有啲嘅復康係可以好耐嘅，例如一啲專業運動員，佢哋斷咗條十字韌帶，復康期講緊6個月。係啦，咁佢點樣可以由零，我行唔喐，係啦，趌下做完個手術，去到我要踢翻波，仲要踢港超，係啦，咁嗰陣時候就係你其中一個作用咯。咁去到後面仲要有一啲好複雜嘅嘢，唔知同病人溝通添，仲要同佢哋家屬溝通。例如可能你係做兒科嘅，係啦，咁樣你點樣同佢哋病人嘅家屬去溝通，係啦，因為可能有啲運動阿仔唔識嘅。
係啦，阿 B 係唔識嘅，佢唔會聽你講嘢嘅，係啦，啲 BB 係唔會聽你講嘢嘅，咁你要教識佢媽媽係啦，去點樣控制阿 B，點樣逼佢做一啲運動，點樣教佢做一啲運動。病人嘅呢啲咁嘅嘢要處理啦，或者你仲要同家屬去溝通一啲之後嘅照顧，例如有啲老人家中咗風之後，你知道佢行翻或者某啲嘢嘅可能性好低㗎啦，你就要提早做完一啲 carer education，係啦，喺醫院範圍入面都會做嘅，就會同佢哋講，你要點樣照顧老人家啦，或者你要點樣 set up 一啲嘢。係啦，去幫老人家嘅起居飲食、日常生活係啦。咁溝通喺醫療行業入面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嚟嘅，係啦。OK，好詳細，即係除咗好多，除咗物理啊、心理都要去搞掂埋。係啊，同埋咧，另外想傾下啦，你即係你喺香港讀PT degree 啦，咁但係又有試過喺荷蘭讀實習。我去咗芬蘭啊，嗰陣時候係啊，咁芬蘭嗰個咧就係即係有幸嗰陣時候 PolyU 有錢贊助咗我去，係啦，出咗去實習啦。OK，咁嗰陣時候咧就係final year 嚟㗎啦，咁基本上就我做完嗰個實習就直接畢業㗎啦，咁就係啦，咁就有一個好好嘅機會去咗芬蘭嗰度就即係 experience 下佢哋嘅。咁嗰陣時候個工作環境係點樣咯？咁喺嗰度你就會體驗到文化嘅唔同咯。第一樣嘢就係喺香港入面，可能我哋睇嘅老人科嘅咧，就可能真係個個揸晒拐杖啊，然之後腳震震咁款嘢，係啦，咁又會有啲咁嘅情況咯。但係喺芬蘭嗰邊嘅老人科咧，基本上你係唔需要睇佢哋腳震嘅喎，係啦。點解咧？冰天雪地，大家練嘅平衡力係練得好好啊！仲勁過我哋後生添喎，可能隨時係啦。咁佢哋可能更加多係其他嘅問題嚟嘅喎，係啦。咁即係一啲關節僵硬啊、性啊嗰啲咩問題，呢一方面又有啦。同埋芬蘭人佢哋其中一樣嘢就係玩好多運動，係啦，男女老幼個個都玩好多運動。咁有好多運動性創傷，係啦，或者佢哋有啲好得意嘅信念，就係覺得我要去，就算係發生乜嘢事都要做運動嘅。其中一位我哋見過嘅病人就係。佢係大肚，係啦，已經懷孕懷到幾個月，即係啦，都即係我哋叫做危險少少係啦。佢都係想做運動，你點樣可以設計一啲運動俾佢做？係啦，呢一方面又有啦。同埋嗰陣時候芬蘭實習就有好多機會可以俾我哋 exposure 好多好好嘅運動員，係啦。咁其中我有睇過唔少嘅。一位就係喺奧運入面負責玩標槍嘅運動員啦，咁佢哋嗰啲問題就非常之難搞啦，係啦，因為奧運運動員佢哋嘅要求太高，好極限嘅，將每一滴嘅潛能都要逼晒出嚟嘅，係啦，咁嗰方面你要幫佢設計佢點樣去，真係要訓練到佢嗰個位啦，係啦，係啦，去到最終極嘅爆發力啦，或者佢係話俾你聽，我爆發完之後嗰一秒鐘痛。影響咗我發力，你點樣可以揾到嗰個問題出嚟去解決嗰個問題啦？呢一方面又可以學過啦。咁亦都有去睇過芬蘭佢哋嘅國家隊嘅體操，係啦。咁嗰度嗰啲全部都係一啲極限嘅動作，即係將隻手180度反兩轉咁樣，係啦。嗰啲槓佢啲單槓啊、揈啊咁樣嗰啲，係啦。或者佢個膝頭哥有啲磨蝕，但係佢要落馬嘣咁樣要搭落去嘅，係啦，每一個動作都要嘣落去嘅。咁你點樣幫佢設計？點樣幫佢強化肌肉？點樣幫佢控制個痛症？嗰方面又要諗咯。或者嗰陣時仲好有幸嘅，就跟咗一啲芬超嘅球隊，其中一隊跟嘅就係 Lahti，係啦，咁就佢都已經踢到入去歐聯嘅，即係歐洲聯賽嘅外圍賽㗎啦，係啦，未入到去即係最勁㗎啦，當然，但係都好 professional 咁樣去踢嘅。咁佢哋嗰啲就可能就要喺嗰度學一啲臨場 judgement 咯，即係到底佢鏟完啦，俾人傷咗啦，OK？你覺得佢傷得有幾嚴重？你覺得佢需唔需要換落嚟？係啦，你俾唔俾佢繼續出戰？因為你唔俾佢繼續出戰，可能影響咗成隊波嘅戰術，係啦，可能影響咗佢哋爭唔爭取到下一場，贏唔贏到，入唔入到去，升唔升到，進唔進到級，係啦，咁嗰啲 decision 都係喺你身上嗰度去畫出嚟嘅咯。咁佢哋喺芬蘭嗰方面就會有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即係咁嘅現象出現到，同埋佢哋可能就會更加注重喺一啲 exercise prescription 運動上面，係啦。咁可能喺亞洲人、香港人入面，尤其是香港人，好多人都會覺得我腰背痛過嚟揾你，你揾方法幫我搞掂佢啦，係啦。喺佢哋喺芬蘭人嗰個諗法就係我腰背痛過嚟揾你，你幫我搞一忽，我要翻去自己做運動再做一忽。
係啦。咁喺個心態上面，佢哋都會有啲唔同嘅。咁做嘢嘅氣氛同香港有冇啲咩唔同？哦，咁呢個就非常之唔同啦。咁係啦，最主要就係芬蘭佢哋嗰邊嗰個氣氛就比較即係節奏慢好多嘅，係啦，佢哋冇咁多人，係啦，個人口冇密度冇咁高，係啦，同埋中間每一個睇症嘅時間都更加長。係啦，咁你喺香港嗰陣時候，你可能即係忙起上嚟，咁你可能一個鐘頭要睇兩三個、三四個人都有機會要嘅，係啦。咁如果喺醫管局嘅話，就可能再多啲都有可能嘅，係啦，因為見到醫院都排晒長龍都有可能。但係喺芬蘭嗰方面就比較少啲，係啦，佢可能真係一朝早睇兩三個症都已經冇人㗎啦，係啦，或者佢哋每一個症嘅要睇嘅時間長度都可以再拉長啲，同埋個節奏可以自己 tune 多啲，係啦，因為佢哋可能工作壓力啊或者成啊都比較輕少少，係啦，咁佢哋冇咁多即係生活瑣事去煩住佢哋。咁如果你係做香港嘅話，佢可能同佢講啊，你可能要同我哋喺度做一個鐘頭運動啦，佢下一秒鐘就同你講唔得啦，我要去買餸煮飯，我要翻工，我要。會唔會有 OT 嗰啲？佢哋都有 OT 嘅，但係 OT 更加多嘅係即係你唔係俾工作逼到 OT，而係你係想即係陪某啲情況咁樣專登 OT 幫佢做埋一啲 training 性，即係例如好似我之前睇即係芬超拉提嗰隊嘢波嗰陣時候，我哋成日都 OT 嘅。場波5點鐘就或者佢哋嘅 training 5點鐘就完咗㗎啦，但係我哋喺場邊嗰度踢下啊、剩下嗱嗱雜雜講下嘢啊、剩啊，咁可以講到6、7點嘅。但係嗰啲有冇壓力，真係要逼你去 OT？唔係嘅，好多時候都係以興趣覺得，喂好玩喎，大家一齊又得閒喎，咁咪繼續做落去或者繼續玩落去，係咁嘅現象咯，而家都係。以呢一個角度，治療嘅時間係咪等於治療嘅質素咧？唔一定嘅。係啦，咁樣咧有啲病好簡單嘅話，其實你睇10幾分鐘都得添，係啦。但係有啲病好複雜嘅話，你就可能要搞好耐，係啦。咁治療個時間唔一定等於個質素，係啦，唔一定等於質素。我哋成日都喺度話，就係一個治療師如果要同你做100樣治療，你先至好到1%，係啦。對比一個治療師，淨係做半個動作已經令到你好咗1%，肯定係半個嗰個好啲嘅。因為我哋成日都話。尤其是新畢業嘅學生，係啦，啱啱出到嚟嗰陣時候就藥石亂投，我哋叫做係啦，就即係醫生開藥，好，我唔理3、7、21，開200種藥俾你，一定有係啦，一定有一個你一定要有一個中獎嘅，係啦。但係如果一個好嘅治療師，你理論上就應該係一個好科學咁樣揾 ，OK？依家佢係 symptom 同埋 sign and symptom 係啲乜嘢，即係佢嘅症狀係啲乜嘢嘢，然之後你去make 一個 hypothesis 係啦，你覺得佢係似一個乜嘢嘢嘅問題 ，OK？Based on 你問出嚟或者觀察出嚟嘅 sign and symptom，然之後去驗證 ，OK？去用 test 去揾方法驗證佢係咪呢個問題，驗證到呢個問題，你先至去設計一個治療方案，精準咁樣解決佢呢個問題嘅。其實就係可能大家喺 Form 1入面嗰啲 science 堂入面讀嘅嗰個理論嚟嘅啫，因為我哋呢一樣嘢係 scientific 嘅，係啦，你諗到佢係你觀察你 observation 睇到佢啲咩問題，你 hypothesize 你 test 佢，你解決個問題，係4樣嘢咁樣落嘅。而有好多人就啱啱畢業，佢可能諗唔出啊，其實我 test 唔到佢係咩問題，或者我 diagnose 唔到佢係咩問題，我就乜都試下啦，乜都試下啦，係啦，喺安全情況下乜都試下啦，咁樣嗰啲就會反而仲嘥咗好多時間，而又唔精準。而一個精準嘅人就可以好快咁樣揾到你係邊個問題，我做邊一樣嘢，即時解決你個問題。所以治療嘅時間唔一定等於質量，治療嘅準確度先至係等於你嘅質量嘅，係啦。你覺得即係你去完芬蘭受訓完之後啦，翻到嚟香港做嘢有冇嗰啲咩幫助？即係除咗係即 experience 嘅幫助，或者信心啊嗰啲有冇大咗？因為你面對嘅 case 多咗。咁當然嘅，一定會有嘅。你面對嘅 case 個量一定唔夠香港多嘅，但係個 depth 可能會再多啲，或者你可以 cater 到唔同嘅人嘅要求更加多啲。即係你可能喺香港以前做 placement 嘅時候，你嘅老師唔會放咁多外國人俾你嘅，但係你一翻工嗰陣時候，門口就企咗10個外國人啦，係啦。咁你嗰陣時候你喺外國做過呢啲咁嘅 overseas placement 嘅時候，你就會有信心知道原來佢哋每個人嘅要求係點樣講，或者你講英文都最少唔會咁口窒窒先啦，係啦，呢一樣嘢係啦。咁你會知道用詞點樣問，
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例如呢個又係 communication 上面嘅問題嚟嘅，即係我哋點樣問一個病人其實係一件好緊要嘅事嚟嘅，係啦，因為我哋最唔中意嘅就係引導式問題，你係咪好咗啲啦？好咗啲咯喎，Are you getting better？ 或者成呢啲咁嘅嘢，其實你係 imply 緊佢一定要 getting better，OK？或者 getting worse，OK？咁你可能就要識得問一啲 open-ended question，OK？How are you？How are you feeling？咁樣咁嗰陣時候，你就會知道你點樣用詞先係獲得一個最準確嘅病人嘅情況，係啦。咁呢一啲都係喺你 overseas placement 要學嘅嘢嚟嘅，因為兩文三語，你英文又要，中文又要，普通話都要嘅。你冇見過呢一類嘅病人，你喺實習上面冇用過呢啲詞彙，好多時候你會企咗喺度，輕咗機，唔識講，或者講錯咗第二隻字，導致咗出咗其他嘅嘢出嚟嘅。咁喺呢一方面嘅經驗你會多咗，咁你翻到嚟香港執業嘅時候，呢啲咁嘅嘢就變咗係你一個知識庫喺你個 knowledge base 上面，你唔需要再 consider，再需要諗咯，係啦。咁至於第二樣嘢就係佢可以令到你更加清楚，即係向芬蘭嗰邊，因為太多運動員佢哋更加清楚唔同運動員嘅類型嘅要求。咁 for example 喺香港冇乜人玩標槍，我都幾肯定。但係佢喺嗰邊可以 expose 到一個係奧運級數嘅標槍選手俾你，或者香港冇乜人玩 gymnastics 嘅，有嘅，但係少啲，可能集中喺體院嗰度。佢哋安排都未必安排到咁多，即係實習 placement 可以俾你去香港體院嗰邊去睇嘅。但係如果你有去 overseas placement 嘅話，佢哋就會有呢啲咁嘅機會俾你見識到一啲職業足球員、職業體操運動員係啦，一啲 javelin throwers 係啦，去 expose 更加唔同多嘅種類。咁如果以後你係有幸你係入港隊去做治療師嘅話，咁你可能就已經有一個 base，知道其實我應該要點樣 treat，同埋知道喺 international standard 國際嘅標準入面，乜嘢係標準化，係啦，而唔會話可能守住咗香港嘅山頭主義，你就會覺得我喺香港學嘅呢一套就一定啱晒。唔係嘅，你可能喺外國見過佢哋有唔同地方唔同 standard，你就可以融合落去作為你嘅 data， 你嘅 treatment data， 你就會知道點樣做得更加好，點樣貼合外國嘅 standard， 或者外國有啲咩做得唔好，香港有啲咩做得好，外國有啲咩做得好啲，我可以偷師可以融入去落嚟。咁喺對於你成個 career pathway， 你嘅 skill set 嘅成長上面都係一個絕對幫助嘅，係啦。即係對揾工會有利啲。我依個揾工一定會有利啲嘅，係啦，因為佢哋最少見過你，即係你出得到 overseas placement 嘅話，佢都會覺得你即係佢咯，即係有多啲 exposure，有多啲 experience，係啦。咁如果睇你揾咩工啦 ，depends on 係啦，咁即係就會知道睇下你 fit 唔 fit in 到僱主想要嘅一樣嘢。即係 for example，你嘅僱主係一個 private clinic 喺外國嘅 private clinic，或者喺香港嘅 private clinic，佢負責去 treat 一啲中環入面一啲嘅一啲外國人士嘅，佢專門間 clinic 收一啲外國人士嘅。咁你有呢啲咁嘅 experience， 你絕對係加分咯。可以講係啦。好。咁最後啦，咁因為我哋都多香港學仔可能會對呢一行有興趣啦。咁會唔會有啲咩 advice？即係我哋講咁多啦，會唔會可能有啲咩 advice 俾佢哋？即係可能啲中學生、中學嘅同學仔。中學生嘅話，其實我覺得如果喺 advice 上面咧，最好嘅就係做多啲 attachment。係啦，做多啲 attachment 先係啦。咁你要入一個行業，我成日都覺得就唔好淨係因為佢某啲因素你見到吸引你就衝入去，可能你唔中意嘅。係啦，咁好多時候你去跟下人去做下嗰個行業，了解清楚嗰個行業，先至進入去選擇係一個更加好嘅嘢嚟嘅。因為好多人會見到物理治療，即係好似都叫即係人工都叫 OK，或者係啦叫做好唔錯嘅選擇喎，叫做我聽啲 auntie uncle 講話好唔錯喎，我聽我阿爸阿媽話講好唔錯嘅喎。個 C 字就係勁嗰啲啊嘛。係啦，咁樣其實turns out你入到去唔中意嘅，係啦，我哋都有唔少人係頭一兩年就 quit you 㗎啦，係啦，係頂唔順嘅，係啦，係好唔中意嘅。咁樣咁嗰啲就會你浪費咗少少時間咯，我哋只可以講係啦。咁樣你去跟下唔同嘅治療師做嘢，或者去報下啲醫院嘅義工計劃有嘅，係啦，一啲醫院義工計劃去睇下一個物理治療部門係點樣運作嘅，佢上面啲人係點樣運作，佢應該唔會俾你上 ICU、CCU 㗎啦。OK 係啦，因為嗰啲危險地方係啦，多細菌又多危險程序，咁佢哋唔會俾你上去。但係你大概可以獲得一個理解，其實一個物理治療師
有啲乜嘢做，唔好淨係掛住睇骨科診所，尤其是係啦，有好多人都會覺得物理治療師一定係骨科診所坐喺度睇症，冇錯，呢個係其中一範嚟嘅啫，係啦。有啲人可能要去做老人院嘅，老人院 service 嘅，有啲可能要做 on-field service，即係專門睇球隊嘅，有啲要喺醫院入面做嘅。你要了解成個行業大概個環境係點樣，而唔係淨係望住佢一 part。係啦，咁樣你作為以後揀科或者 career pathway 嘅選擇嘅時候，會更加清晰同埋更加確認你係想做呢一樣嘢，唔係話即係道聽旁説，人哋話好我就行咗入去好。咁始終呢一個都一個 career pathway 係要 dedicate 好多時間落去嘅，係啦，即係你要真係上完4年堂，然之後付出好唔少嘅努力，你先至可以做到一位物理治療師。做完就付出咗咁多，你先至話去到最尾，你發覺原來唔想做，唔啱自己嘅，咁其實就會有啲浪費咯，係啦。好，咁多謝晒 Iris 今日咁寶貴時間同我哋分享咗做物理治療師即係嘅日常工作啊、過程啊，同埋啲行業入邊嘅細節。喂，好，咁如果同學仔啦或者家長有興趣嘅，歡迎隨時聯絡我哋。係啦，咁我哋下集Study on Spotlight 再見，拜拜。